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中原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何文田嘅日麗園，介紹件複式單位，業主急走，我哋一齊上網下。呢度係日麗園一個高層複式單位，實用2347尺，5房3套。咁呢一個係個飯廳位置，呢度呢，佢就係成個做咗個客廳位置，咁都好光猛嘅呢間屋。呢邊係廚房啦，有個大廚房，裏邊就姐姐房，下低咧有2間睡房，上邊就3間套房，咁呢度就2間睡房啦。呢度有個客廁，我哋望咗個客廁先，呢度有個客廁，咁呢間都裝修得好企理。咁呢2間就，如果老人家可以瞓呢2間啦，因為唔使行樓梯。咁呢度有個大露台嘅，佢係 share 隔離間房噶，嗰個露台啊。咁呢2間房可以做1間大房都得，不過嗱，佢啲房啲 size 都好勁嘅，好大嘅。上到嚟樓上係有3間套房。呢度係第1間，咁呢間唔係主人房嚟嘅喎，但係間間都好大。呢度成個衣帽間啦，有一個套廁，呢度係有個露台嘅，有個露台。哇，望出去個景好開揚喎！呢度都係一個套房，主人房係呢個，好大嘅主人房。呢個就係主廁啦，地方。呢邊就仲有個位置做梳妝台，咁呢度呢有個 store room 嘅，佢鎖住咗。呢件連車位靚裝修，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